跟住出場係49號 Larry， 佢嘅表演項目係跳舞。Larry 跳舞嘅啫，唱歌唔得嘅。佢係我個舞台劇嘅演員嚟嘅。哦，係啊。就算我喺度，我都會唔睇嘅。佢個海選我會出去嘅。我覺得公平啲。佢喺舞台劇做咩角色啊？跳舞好叻嘅內斂男孩。哦，即係做自己。Hello， 我叫 Larry， 我叫杜希俊啦。我係中意跳舞啦，我中意拍片啦，同埋我中意表演俾人睇嘅。咁點解你要參加咧？自從造星3幫咗阿 Ben 做 dancer 之後咧，我就覺得呢個節目好正，好熱血。我好中意排練嘅過程啦，亦都好中意好 rush 嗰種感覺，中意嗰種腎上腺素。所以你唱歌難聽，你都要接受佢。但係可唔可以練下唱歌啊？好啊，學唱歌咧就留翻入到圍先學啦。而家都係做翻最擅長嘅跳舞嚟吸引大家嘅眼球先啦。就算結果係點都好，都盡力同埋珍惜每一個機會啦。即刻想撳燈俾佢啦！ Where everyone thinks they can do my job, check out this guy. When I was a little boy and told people I was going to be a comedian, everyone laughed at me. Well, no one's laughing now. You can say that again, pal. Wow.冇得輸。係咯。Joker. 好黐線啊！ Push. One small thing. Yeah. Would you bring me out? Can you introduce me as Joker? 你睇隻腳。Can you introduce me as Joker? Clown. 祝我身體健康。我覺得為佢好咧，係應該去你嗰邊嘅。係，我都認同。係嘅。而我會盡力嘅。3位都俾晒藍燈，不如俾啲意見啦。冇咯，太全面啦！佢啲 isolation 係基本上喺屋企練過100萬次，熟到所有嘅細節冇瑕疵咯。觀眾一定會喜歡你。Thank you。即係如果跳舞可以師傅級啦，師傅級。佢一生人嘅時間都擺咗喺跳舞度。係。頭先嗰個表演，我覺得就係我呢啲完全唔識跳舞嘅人會超享受，唔會有任何質疑。所以audition我見到佢嘅時候，我都個心裏邊有開心咗一下嘅。嗰陣時候點去做影啫嘛？阿 Ben， 你都已經留意佢啦。你個 IG 係咩？我而家即刻 follow 得㗎啦。OK， 你 check 下，我加咗你嘅，你加翻我。我可以。OK，Larry， 你唱歌有冇聽㗎？呢4至5個月開始又 keep 住 regular 上唱歌班咯。唱嚟聽下。不要着燈，能否先跟我摸下吻一吻？如果我露出了真身，可會被抱緊？我覺得好聽，好純粹喎，唱得係咯。咁就啱晒啦！你嘅舞台技術都已經有一定喺度，Jenny 揀咗你入組，學唱歌 Jenny 一定可以幫到你。OK， 多謝。係，佢係我哋 A grade 嘅選手嚟嘅。好，期待你嘅進步啊！加油！唉，見下佢先。我唔係唔要你啊！我係專登俾阿 Jane 啊，即係我俾你嘅 training 喺戲度都有啦。係。咁你跟阿 Jane 學嘢啦。
知道。加油！好，加油！平均值暫時第一位，冇錯。跟住出場嘅係 B 一組，等你哋凱旋歸來啊！B1 寶寶 ，Let's go！ 下一組係跳唱嘅組合，咁記得上一次我哋見面嘅時候都有好多人舉手啦，咁我就覺得OK， 大家都想做男團嘅時候，咁睇下可唔可以做到一個組合出嚟啦。好，首先有 Larry。我將佢哋擺埋一齊嘅時候，第一就係我想有一個標準嘅男團嘅配置啊，有vocal 擔當，有 rap 擔當，有顏值擔當，展現到大家嘅長處啦。第二個原因就係其實佢哋嘅水準本身係好參差嘅。咁我當然知道 Carrie 其實喺呢一組裡面，可能佢嘅實力係最弱嘅，咁但係我都期望喺呢啲組嘅 teamwork 裏面啦，成為佢嘅推動力，去突破自己咯。我真係戥你個組擔心，我買你嗰組輸。點解？我買你嗰組輸。你睇下 Box 哥個樣，你哋好似情緒有啲低落喎。連花姐都唔睇好嘅 B1。對手仲要係 A2 組添，有晒票選3甲嘅 Ian Hans、牛牛同三金，唱得又跳得，你哋絕望都正常嘅。我自己睇 A2 對 B1 咧，我就會有3成係按落 B1 啦，7成係按落去 A2 度嘅。喺一個 team 裏面，其實都幾睇緊有冇1兩個靈魂嘅人物可以 lead 得到成個 team 一齊去 build up 一啲嘢。B1 都有啲唔錯嘅選擇喺度嘅，但係究竟佢哋係咪真係令到大家都 mix 得好埋咧？咁件事就係另一個講法。所以我哋嘅動作應該係 boom and boom and。OK 啊。做多次我哋慢慢睇個 chest 咯，係啦 ，chest roll 即係其實 chest roll， 係。跟住呢兩個係跳舞擔當，遲到擔當，氣氛咯，我唔係 feel 到好好喎氣氛，你係個差氣氛擔當。差氣氛擔當 ，Carrie， 你練習嗰陣搞咩嚟啊？boom cut and bam bam enjoy your love， 你話快啲啊！即係可能你係係咯，你呢似咧而家啱啱着完拖鞋落街買嘢咁啊，都唔型嘅大佬啦，你可唔可以型啲啊 ？Larry 行多次，左右行路啫大佬，好嬲啊真係！原來佢連練習都唔出現，唔怪得知啲隊友唔睬你啦。某啲日子唔嚟，好似冇乜嘢咁，但係其實可以好嚴重。個嚴重性真係發生喺你度，即係真係要 foul 嘅真係你或者 J-Fit。你個人都係仲係冇交代嘅話，你跳舞都唔會有心練咯。Carrie 表現成咁，隊友對佢咁多意見，死亡名單都應該唔使嘥我口水啦啩？我投咗 Carrie 係因為純粹，我覺得佢好似真係唔係太識跳舞。咁喺呢段時間裏邊，我覺得大家會 feel 到嘅嗰個人就係 J-Fit 啊。我係投咗 J-Fit 嘅。我投咗 J-Fit 嘅。我投俾 J-Fit。J-Fit， 喂，你班人唔講冇得嘅，到底發生咩事啊？相處咗之後，開始發現唔係淨係跳舞、唱歌、表演嘅問題，而係點樣去合作、去溝通嘅問題。我投你嘅原因，好直接原因就係因為我覺得你係比較自我啲啦，咁可能係團體合作係有啲難嘅。練完我哋嘅跳舞啦，即係除咗 J-Fit 以外，我哋5個人之前都有啲 gathering 嘅。本身係我哋6個人嘅 gathering， 但係J-Fit 佢就話佢好攰。佢想翻屋企，翻到屋企之後就會唔睇 group 啊，跟住踢咗佢，佢睇咗，佢等好耐先覆。其實係要當大家係朋友關係咁睇咯。跟住你同人一定要講嘢都要一定要，即係好多嘢要傾，要擺好多時間。唔係，但我都習慣緊嘅。加油！真係，我明嗰個。可能我真係太自我咯，有時我唔知係咪因為。但你唔需要將呢樣嘢變成壓力，話我一定要入盤。但你可以慢慢試咯，慢慢嘗試咯，唔會一下你會話由好自我變到跳到去好。係，我哋都要俾啲耐性咯。有時可能都係 judge 得太緊要，太煩。
大家都 keep 住呢一種感覺咯。唔講冇得，因為品德先係最重要。鬧完你仲會接住你嘅呢啲，咪世一隊友咯。B1係擔心嘅，我都諗緊辦法，點樣可以至少啲嘢齊啲啊，行出嚟係一個男團嘅款啦。呢個我係好苦惱嘅。見你驗收完之後咧，跟住係好擔心你哋嘅。本身咧，我對呢組咧，其實我都想放開手俾你搞嘅，因為有阿 Larry 啊或者你哋喺度咧，我覺得正常應該搞得掂啊。但係真係咧幾大鑊喎，所以我都盡抽時間同你哋搞，因為我都唔想你哋死啊，係啊。我希望你哋輸都輸得好好睇睇啦。如果 Fat Boy 都幫你哋唔到，咁睇嚟花姐驗收都唔會收貨啊！我冇理解錯，你哋係想做一個男團，咁但係如果你用呢個形象出嚟嘅話咧，都幾失敗嘅。你哋完全每一個人冇顧及其他人，你哋只係各自各表演緊，你哋唔係一個男團。我覺得呢隻歌你哋唱得唔好，一開口第一句 Larry 嘅我就開始皺眉，跟住就開始覺得隻歌好難聽。咁再加上跳舞咧，你哋又唔齊啦，各有各跳啦，各有各嘅力度啦。咁啊，跟住再加埋你哋個樣啊，你哋自己都 get 唔到究竟你哋吞我究竟呢隻歌你哋要點嘅？要有型？我睇唔到啊！你哋經歷咗好多嘢啦，要嗌嘅交嗌晒啦，而家只係做一樣嘢，就係專注嘅啫。調整好要調整嘅嘢，我哋就去個戰場，同你死過。未去到個音樂停，我哋都唔可以放棄。一日未上台，我哋唔知道勝負。Larry、Javy、Curse、Jack Low、Carrie、Bosco 關，佢哋嘅自選項目係 B for Boom。有兩個 A 喺度啊！佢有 Bosco 關，有 Larry 喎，有兩個即係鎮住嘅球星喺度。嚟啦！Never mind 不緊的人，清好一街灰塵，在下現在就現身，重生於犬馬歡騰。快碎開的蛋，破開的繭，我這裏鋼彈，咬到後手用力分。Yeah the clock is tick。不想的不喜歡的，現在就地蒸發。很想的很喜歡的，一起但佢進步咗喎。喂，幾有力喎，幾有力喎！一起登風造極。Watch me blow it up。Boom boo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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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e gonna beat to the OMB。Boom boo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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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oom。喂，點解睇到唔晒頭喎？We gonna beat to the OMB。誰人曾笑我卑躬屈膝這麼低下，回頭來看我披荊斬棘分出高下。Come in, show me what you got, huh? Better shut your mouth，過嚟佢嘅高下。有力啊，有力啊！咪派住你嚟Demon Slayer，挑剔的想追擊的，再用力見證，我會的，我會反勝。有啊！終於巔峰簡直。終於登峰造極，真係估佢唔到。似乎平或冷言，哪怕真如假，全盤都廢話。為着無愛向前，就地炸掉它。
不如 Wilson 講先啦，睇完佢哋啱嘅呢個跳唱，有啲咩評語或者咩感覺啊？我而家睇完有一個感覺就係好似兩班精英班係。都講得啱嘅，都講得啱。我覺得你哋同 A2 組表現出嚟嘅感受好唔同嘅。上一組可能比較係 balance 啲，而你今次就係每一個人有一個屬於自己嘅形狀，然後 shine 出嚟。即係我可以見到，可能你其實係唱歌擔當，係啦，即係跳舞擔。我覺得係個角色幾識力唱。係啊，好叻啊你！評判似乎對兩組嘅跳唱咧都有一定程度嘅期待嘅。呢個時候，你哋可以整理一下，轉頭同 A 組一齊上一個非常精彩嘅 dance battle 俾我睇，好冇？唔該晒 B 一組 ，thank you， 好咗好多㗎，反而 carry 好咗。有哇！佢爆嗰下先真係勁。跳完啦，再跳啦，開心啊！全部表情做到晒，非常。Carry 有啊 ，Dance Battle 好易跳咧，平時都跳到啦。Dance Battle 有幾難？係啊，咁啊讚。第3回合 dance battle， 有請 A2 B 一組。我本身都係有一種好似即係打緊一場唔會贏嘅仗咁嘅感覺。我哋即使跳得真係技不如人都好，我哋呢一份 bonding 都要贏。喺舞台，我哋6個人係跳緊一隻舞。Dance Battle 對面嗰個係 Ian Hansa， 所以我覺得我自己要用嘅力水要多啲啦，而成個狀態都要高啲啦，所以好感謝大家去到最後尾嗰一刻冇放棄到，大家 keep 住努力，希望可以拼死一搏。加油！我好中意呢 part， 我好中意呢 part。
哎呀，呢一對 battle 真係好睇，好睇啊！好睇，好睇，好睇。佢哋頭先化妝嘅時候好大壓力，但係翻到嚟叻仔 professional。好，唔該晒 A2B 一組。我諗佢哋兩個嘅自選項目，再加埋呢個 dance battle 咧，觀眾又好，三位評判又好咧，應該都感受到咩叫青春活力嘅。12個參賽者當中，佢哋超過半數仲係學生嚟嘅，非常之後生。但係我覺得以咁年輕亦都咁嘅執行力嚟講，係非常之難得，非常之犀利嘅。你哋為你哋自己鼓掌。好啦，3位評判睇完佢哋 dance battle 之後，有冇啲咩意見啊、感覺可以講啊？好正，睇一隊已經好正，兩隊一齊跳，我覺得個力水更正。嗱，今次真係力水係咪食飽飯呢？即係嗰個時間翻嚟咧，兩隊一齊 battle 咧，啲力水好大。A2 隊咧去 battle 對方嗰陣時候咧，真係走過去嚼你個嘢，嗰個感覺好好。好啦。我哋嘅賽制係咁嘅，輸咗嗰隊會有2個組員被淘汰。不如我哋先呢，就係請出2隊喺死亡名單中嘅成員先行前一步，好冇？2盞藍燈，1盞紅燈。大組嘅比數咧 ，B 組領先2-1，A 組贏翻一局。Jeffy 係一個，佢會好收埋自己。佢成日扮冇事，可能有時我係同佢講：你出到去之後有咩心事都要同我講。其實佢真係同人傾多啲偈，佢真係會進步好多。無論實力上定係性格上，佢都開心咗好多啦。佢實力又真係放鬆咗好多，真係做就做咯，即係唔好咁驚咯。喂，點啊？呢個提神啊，大佬，呢個喺度唔掂啊！喂，醒啊！我諗佢哋嘅表現都冇乜嘢可以挑剔㗎啦，老實講。挑剔佢哋都唔好意思啊，你明唔明啊？即係點可以挑剔啲老屎忽啫？第3回合小組對決，首先出場嘅係 B3 組，成員包括阿葉、Tella、不老、True Zero、少官、Larry。佢哋嘅自選項目係 Way of Water。Way of Water， 我原創歌。上個回合 B3 組高手雲集，喺舞台上氣勢十足。B3 組嘅組員要換上新血，有 Larry 加入。咁究竟第6位會係邊個咧？Larry 會調動去同 Marcus 調位。咁呢一組咧，我就轉咗 Larry 過嚟，係因為我想呢一組都係真主攻跳舞嘅，咁同埋呢一組會好睇，因為佢哋都係唔同嘅舞種喺度咯。但係今次我會想佢哋做翻自己最叻嘅嘢，但係 on top 我哋再加啲新嘢。由於今個回合時間緊迫，擅長跳舞嘅 B3 組就冇之前咁鬆容啦，因為仲要準備升 battle 啊！最熱嘅呢個溫度，去 cook up 咗我哋今次比賽呢隻歌。你到你嗰幾時先明？啱啊！有冇錄啊？係啦，冇錄到添。焗一焗桑拿，將啲靈感推晒出嚟。哇！真係推晒出嚟，連啲汗一齊推晒出嚟，同埋啲臭味。用最快嘅時間去寫8個巴。咚！但係咧，係咪少咗4個巴？係啊。咁但係我哋呢個咪做到咯，真係。咦？啱啱好似琴日話想有諗住唔 cut 嘅，因為好似唔緊要。我哋跳緊舞啫。
Larry 加入啦，關於即係你要排舞台劇嗰邊啊嘛，而我哋咁啱又好似好多時間都要 lunch 排啊，所以可能有時候會有啲擔心嘅一開始。雖然隊友擔心 Larry 唔夠時間排練，但係佢用行動證明咗隊友嘅擔心係多餘嘅。今次第3 round 我係覺得，哇，好有紀律啦！大家都真係完全係大家 full group 係真係 into 件事咯，即係已經係就算休息緊嘅時候都係喺度諗緊嗰樣嘢，一有嘢就講出嚟咁樣，好好啊呢樣嘢，同埋覺得哇，我嚟學嘢啦，開始即係計劃啊，點樣去溝通咯，都係學，我覺得係時候咯。Larry 今 round 加入咗我哋，會有一個新嘅元素啦。咁我哋好似唔會再咁食老本啦，喺一啲 routine 入邊有啲新老位，都係食老本，但係就有啲新嘅係啦，有啲新嘅元素，新老本。個個都咁俾心機嘅 B3 組，唔知佢哋嘅死亡名單又係邊個咧？而佢哋嘅死亡名單就係猜贏咗嘅 Taylor。到底實力強大嘅 B3 組會唔會被影響到咧 ？2, 3 Julie, let's go Julie！ 嚟多次，點解你嚟多兩次？嚟多兩次。嚟吸落。慢慢嚟。Take your time。哇！呢個對決好多資優生喎。係啊，好似好難咁啊，就咁睇名同埋睇樣。一次啊 ，Let's go。首先出場嘅係 B3 組，成員包括阿葉、Taylor、不老、True Zero、少官、Larry。佢哋嘅自選項目係 Way of Water。Okay, let's go。I said, empty your mind. Be formless, shapeless, like water. Now you put water into a cup, it becomes the cup. You put water into a bottle, it becomes the bottle. You put it in a teapot, it becomes the teapot. The water can flow, or it can crash. 哇！好靚嘅 hop shot。哇！你睇後邊嗰件。What's the way you wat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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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ry to be you， 嘗試用唔同嘅方法呈現，可以滋潤萬物，同時都教我放低執念，睇落平凡但珍貴，教我無數嘅真諦，收穫自愈，繼續保持低調，從不虛像聖神。You keep giving and taking， 教我用水花濺出激情，你嘅道理我幾時鮮明，我幾時鮮明。Like the way you water, yeah, like the way you water, like the way you water, yeah, like the way you water, like the way you water, that's the way you water, that's the way you water, that's the way you water。風格無定會 stay in formless， 飛變變幻如水，不冷變寒。然後啦，壯舉未來他朝一日，雖然不停變幻，但我選擇保持真實，無形無態。你要變得靈活，超越限界。Believe in it, you good. I say empty your mind, all the feelings combine, you gotta follow the signs, power hit for some time。大起大落，隨時被觸動。You try to control 你，但你無法觸碰。Stop like water， 但能夠以一敵百，剛柔並重，絕對唔會失策。I gotta feel the shape and feel the flow。I gotta moving on and let it go。Just take your time man, try to taking it slow。Just make sure you know。Like the way you water，like the way you water，like the way you water。
嘅蜻蜓點水。And that's the way of, that's the way of water。即係你擺喺國際舞台都冇得輸嘅呢件事。冇得 comment 嘅根本就冇人敢 comment， 好有型啊！冇得 comment。你明明嗰種 mood 係做得好，佢唔係淨係佢唔係洗腦本啊，佢真係嗰個 mood 好好啊！你好啊 B3 組，同埋我覺得 Two Zero 真係 rap 得好好，好清晰，就好好，邊個都係好㗎 ，Taylor 都係勁嘅。呢隻歌係佢哋嘅原創歌曲，不如同我哋介紹隻歌先好嘛？咁其實個概念就係我哋將一隻我哋自己整嘅原創嘅 hip hop 音樂再融合舞蹈，去帶出一個水嘅哲學。咁我哋啱啱歌詞啦，同我哋舞步入面都有提到。咁其實我哋係參考咗李小龍啦，同埋老子佢哋所提出嘅一啲關於水嘅哲學同埋道理。咁喺視覺嘅呈現方面咧，好老正喎，佢解釋得好老正。咁我哋最終極想做嘅嘢咧，就係我哋想透過我哋自己構思嘅畫面啦，我哋嘅舞步同埋我哋嘅文字去話俾大家聽，其實我哋生活都應該好似水咁樣，即係無論遇到咩環境都好，都應該要可以適應到啦，唔會俾任何形狀框住。同埋最緊要一樣嘢就係無論你知道自己幾強都好，但係你都會可以收放自如，同埋都會時刻保持低調。呢個就係我哋想帶出嘅 message。非常清晰。講得咁好。你 Peter 個口仲擘大緊喎。係啊，哇！我俾佢呢段 speech 都 impress 到啊，好清晰啊，係啊，犀利嘅，即係編排好好，係啊，又完成到你哋嘅呢個意念，其實已經係一個難度嚟㗎啦。犀利在係我見到每一個人啊，長處。係啦，完全係嗰啲叫做算啦，嗰啲四字詞突然間唔記得咗啦。係啦，咁你淆底你見到咁阿葉小儀，我係直頭睇到6種水嘅形態：硬水、軟水、煲緊滾緊嘅水、靜止嘅水、活潑跳脫嘣一聲產生漣漪嘅水。喺你哋6個嘅載體入邊，我好醒神啊！即係亦都覺得哇，個水準都高㗎喎，同埋你哋仲要加隻歌係你哋自己去編排，我冇乜特別挑剔啊！如果你問我，因為每一位如果我哋要跟你哋學嘢，你哋每一位都係我嘅老師，可以跟你哋學唔同嘅嘢。直情師公啊，真係好勁啊 ！Larry 佢一開始又已經嗰個力度係哇！我覺得佢係男團嘅。係啊，但係睇唔出㗎嘛個樣。Larry 對眼咧，佢去到台左嗰陣時咧，有一夜望翻晒佢班 partner， 哇！呢個25歲嘅小朋友，好犀利嘅呢個。係一個 Spiderman。25啊！不如你直接俾一啲，譬如話終身成就獎啊、造星榮譽獎啊，跟住就送走佢哋，跟住係啦，俾啲獎佢哋先。其實我覺得佢哋係時候走嘅，佢真係。然之後我哋點打？我想話俾你聽，你一日唔拆散呢隊，搞唔掂，冇人去打。喂，真係太精彩啦嗰件事！佢哋，我覺得佢哋根本唔係一個比賽。俾個獎佢哋先，咁多屆裏邊都冇出現過呢一啲咁 over 專業啊！對我嚟講，係啊。叻仔 ，so pretty，so pretty， 叻，喂，唱歌加油啊！叻，好叻，唱歌加油啊！B3組嘅表演令全場嘆為觀止，就連花姐同阿祖都俾佢哋震懾到。之後佢哋嘅星 battle 又會係點樣嘅咧？第3回合指定項目歌曲係《黑玻璃》同《戀愛腦之死》，有請 A2 B3 組。第二個配對將會係 A2 組對 B3 組。上次妍希同 Kenrick 已經對戰過 B3 葉 Sir 佢哋，今次又要再對多一次，話冇壓力就奇啦。上翻都打過佢哋一次，其實都覺得
呢件事真係控制唔到一個輸贏，未必贏到佢哋咁嘅特異功能人士啦。絕對明白點解大家有呢個反應嘅，因為根據造星嘅國際慣例 ，dancer 唱歌係注定。都算難聽。謙虛啲咯，唱歌我諗都9分㗎啦。第3回合指定項目歌曲係黑玻璃同戀愛腦之死。我而家好擔心佢哋唱黑玻璃同埋戀愛腦之死。係啊，係呢個係真係戀愛腦之死喎。沿途望出車外是盛放的戀愛，而我有個秘密亦無害。落日飛馳，聽歌看海，接吻接觸無法公開。無人認出車內是你的可愛，你也確實我哋成日試話，咦唔知係咪揸流灘，其實係冇唱嘅。讓我最高速的開，情路背後藏異彩。人潮中的戀愛幾百種，為何必須手拖手示眾？我帶你走，坐我車，讓外界這麼擠擁，越前方70米，轉角有另一幅天空，穿過一線光，去到世間的對岸。撞下你，撞下我，從後鏡裏看看，還未泡湯。望出這愛是盛放的戀愛，而我有個秘密亦無害。落日飛馳，聽歌看海，接吻接到無法公開。無人認出車內是你的可愛。Carrie 好好睇啊！哎呀，我太遲你見得佢。你也確實存在，戀後駕駛讓我最高速的開，情路背後藏異彩。幾多天邊海角內可否不用導航，隨地抱着你，隨照顧着你，走出這看海。咁佢都好穩定，佢都正。喜歡得轟烈，轟得開天門，難去管萬千種批判。喜歡得荒謬，讓你也肯相伴，難隨便用一切交換。能燃盡髮膚，燒光心聲，全部勸解不會停，蠶食了本身理性，這麼情願消耗生命。曾話我愛你，我如愛到死，用盡力沒頭沒腦至萎靡，殺了上帝亦為你，然後愛夠你，發現愛已死，望昨日就如爛透問清氣，毫無意味。經歷過幾多心痛，幾多撕心裂肺，印證過幾次，究竟係你哋係我嘅問題，我已經輸得徹底，冇得再留低曾經嘅一切回憶嘅教訓，我依舊無法清洗。Every day I talk to myself, making sense of all this mess. Shovel loving on stage and once again I feel the blessing. You know and I know you can't hold me back.
The blessing。如果佢哋喺前面咧，你哋要出嚟咧，你全部都要咁樣。係嘅。明明我好想專心去睇個表演，但係後邊唔該斜斜咁樣。反而我好驚喜嘅係 Larry 咯，因為咧你一出嚟嘅時候咧，喺跳舞嗰 part 咧，我係覺得哇呢個靚 Ken 喺其他哥哥面前好似有啲甩咗水喎，即係個感覺。咁我都諗啊，咁你唱歌會係點咧？嚇，竟然咁好聽嘅你把聲。恭喜 B3 組。緊張死人啊！組睇落個個都好高 grade， 但係就似乎冇乜個人魅力，連工作人員都對佢哋冇乜興趣喎。Larry 都唔喺度。得兩個人。咁我哋9月1號咧，我想你哋自己 mark 咗先咯，同埋同 Larry 佢應該嚟到啦啩。即係點講？有啲人係要返學，咁有啲人又要返工，咁呢啲係我覺得避免唔到啊。 5個人齊好似淨係得過一次，定唔知點樣咁樣。我有權懷疑你哋4個做緊個唔同嘅 item。Larry 會係做緊咩㗎？同你做嘅嘢一樣嘅。Larry 可以主動啲，即係被動係杜希俊嘅人設嚟嘅啫。但係喺呢一個表演入邊，你要主動啲。 嗰個故事點樣去鋪，我就冇理到，我直情交晒。但係其實我有責任睇咯，即係就算我唔講嘢都好，我都要跟住件事，即係留意住個問題係點樣，開始有啲衝突，可能係嗰個位。如果我可能打個電話或者 message 到講埋點樣啊，使唔使傾一次啊？你哋即係 Discord 又好，即係其實可能就會解決咗啲。 即係溝通上，即係積埋咗嘅大家意見不合嘅嘢咯。個 shape 都咁唔同嘅5個人，但係佢哋要 synchronize 到，佢哋要一齊去調整到一個一樣嘅力度、一樣嘅想像。咁呢個就係會將1個人乘5嘅威力咯。小組對決，首先出場嘅係第一組。 成員包括 Billy、Larry、少冠、Jack Low、Jeffrey， 佢哋嘅自選項目係最後的184秒。低泣的夜空，心死了麼？高攀的浪擁抱經跌宕，雜念活埋我，慾望給束縛，靈魂亂墮落，殘存意志叫我能絕將我。 茫茫天荒令我狂歌，破開怯懦，遙遙星光似我如火，點起希望，重重怎麼對我難阻，決不應和，前行拋開枷鎖，抬頭觀他風沙掌掛臉龐。 信念如穹蒼，牢牢漆黑破透過。傷疤再多，仍蛻變至夠撐起我，逐個境界帶。
影有光，誰怕晝夜徹底溫和，路向一直闖。cover shot 嚟嘅，頭先嗰個樣做得好好今日，好，真係好好，有 feel。頭先嗰個係電影 poster 嚟嘅，嗰個望出嚟嗰下。唔該晒第一組，望住個鐘咧去末日倒數呢樣嘢，好似距離我哋唔係好遠噶嘛。之前都大家曾經好似經歷過一次咁。點解會諗到末日倒數加落去《白夜行》呢首歌度？當時係一個點樣嘅諗法咧？即係呢個故事，我哋係將末日極端化比喻成絕望。咁呢個故事就係講緊我哋5個男仔面對絕望，我哋係有氣餒過，我哋有無力過，但我哋冇放棄過。我哋慢慢起身，仍然堅持，相信係仲有希望。呢一個故事係個結局。其實我唔中意呢啲介紹，我覺得呢啲介紹係好唔真誠啊。但係我哋係冇後悔過，因為我哋為我哋曾經堅持過，唔好講咁多，而感到驕傲。咁呢個就係我哋成個故事嘅編排。好，5位評判，不如就係卓韻芝個本次中意。我想問咗問題先啊，少冠啊係咪啊？少冠，你頭先突然間咧拖住 Larry 係點解嘅？因為好多時候大家都會有情緒，但係有時候有情緒嘅時候，自己一個過係辛苦嘅，所以我啱啱其實係感受到佢有時候太 into 一隻 piece， 所以佢啱啱可能未勾到出嚟，所以我想 touch 一 touch 佢啫。不如好明顯咧，即係Bosco 佢哋咧，佢哋練個字選多好多嘅。即係如果喺呢一個路底就唔抵啦。但係另外一組都差唔多，其實另外一組都差唔多，唱同埋跳都做得唔好。點解阿祖同花姐都咁擔心？因為比賽前一日，佢哋嘅表現都仲未成氣候。呢隻歌係戰鬥格嘅歌嚟嘅，咁 suppose 係10個都係戰鬥格啦，冇啊，即係用緊一個唱慢歌嘅樣去唱緊呢隻歌咯。我都唔係幾想放喺我全民造星嘅節目裏邊噶，即係我咁緊張捉你節目，我就希望我每一個 item 都好睇，啲觀眾覺得好好睇你啲 item。咁呢個 item 我唔覺得我想擺落去咯。今個回合嘅指定項目係跳唱 battle， 跳唱嘅表演本來就好花時間，仲要夾到10個人一齊排練，唔係咁簡單。好多位其實練唔夠咯，老實講就係同隻 piece 唔係好 connect。不過自選項目其實兩組嘅評價都非常唔錯，大家都有翻啲信心。最尾有一束光，你哋一齊去攞住嘅時候，我係有一下毛管動嘅。咁呢個係好開心睇得，所以好多謝你哋創作咗呢個表演，多謝晒。你哋其實係好 enjoy 你哋做緊嘅嘢，即係你真係要好中意唱歌，好中意跳舞，你先會演繹得咁好。咁好 impress 啊！多謝，我中意你哋啊！所以好開心啊！你全部做到，真係好開心啊！希望你哋可以保持住而家嘅氣勢，俾啲信心喺指定項目嘅舞台上，好好咁展現自己啦。第2回合小組對決，指定跳唱歌曲《Ego》。
有請第一、第三組。他緊他都講率性，要痛快透地，活着為放任，落下自滿的神情，不經思索的言辭，就像閱讀蠟月是神聖。誰懼愛這個我要最愛我，勸越界你哪裏會聽？只佔一生要審判這個他。我主觀講一句，不需理據，把它錯處誇張化，但你每處偏差，途人們笑着未論真假，無人曾慰問同情過他，只想喧嘩，歡呼喧嘩。Break down， 過了界再放大 ，Who's gonna break it down？ 句惡咒叫説到夠，把他身體撕開放休，似個殺手，殺戮，哪會顫抖？還賣力放鬆我條問候。Talk what you want, where I really don't care。他在引擎嗰刻就冇諗住剎車。Put the brakes, hell no， 唔係咁多爹。Wait, what this? What you got? Huh? Useless， 在路上幾多不甘，總會聽到內心嘅聲音，訴說着 ego， 又渴望多渴求去得到更多傾慕，浸在白領之巔，我再次呼號。只佔一生要審判這個他。我主觀講一句，不需理據，把他錯處誇張化，但你每寸偏差，途人們笑着未論真假，無人曾慰問同情過他，只想喧嘩，歡呼喧嘩。Break down， 過了界再放大 ，Who's gonna break it down？ 句惡咒要説到夠，把他身體撕開放休，似個殺手，殺戮，哪會顫抖？還賣力放鬆我個問候。引耀明四出挑引批鬥，哪位真的可追究？身份倒轉你當信這個他，幾千位幾千次，不管理據挑剔錯處誇張化，攬你每寸偏差，你會痛心嗎？會了解嗎？誰人無過犯，誰無錯吧？幾多真話，幾多假話？見到嗰三角形啊！唔該晒，第一組同埋第三組。嗱，同埋哇 Larry 啊，你一跳舞嗰種鬆容咧，喂有型，好有型。佢真係跳舞冇得輸啊！2、1。該晒第三組。Jello， 我係同你由一開始 MV
記者會，去到 round 2都係一齊經歷嘅。唯一令我覺得遺憾嘅就係，我覺得少咗時間同你哋相處咯。呢一 round 之後好好加油，繼續行你要行嘅路，試下可唔可以一齊行咯，互相間唔時幫下傾下咁樣。又有被淘汰嘅咁不如我哋將個名額一黐線嘅。嗱，佢跳舞係好叻嘅，咁但係佢今日都靚仔喎。去到靚仔啊！即係淨係影大頭嘅時候，我冇睇佢高度嘅時候，我覺得佢靚仔。第4位係 Larry。其實第2回合組合對決，跟住出場嘅係 Marcus、Larry。睇完小雞同阿 Curse 嘅表演，跟住落嚟有請 Group 4嘅 Larry 同 Marcus。咁樣對白你哋有冇壓力啊？即係冇。咁 Marcus 想唔想同 Larry？哦 ，OK 啊 ，OK 啊。你有咩唔好？咁係佢樣樣都好你篤屎佢都 OK。係啊，佢好少 say no 㗎。Marcus 咁就得人 ，Larry 有少少口感，不如講下今次表演想做咩先呢？啱啱睇緊一條片，佢 send 嘅就係用鏡嚟到去玩，即係好似我係佢嘅影子啊！咦，聽落咁似曾相識嘅，呢個概念有啲似造星3冠軍阿 Ben 嘅影子舞喎。當年 Larry 仲擔任影子嘅角色添。如果要超越呢個表演，就要花啲心思啦。鏡呢個元素我就覺得，可以做一啲好齊嘅，因為我一直都好想做一啲超級齊嘅舞嘅。好似我一樣嘅，即係係啊，你明唔明啊？自己都係跳開舞，所以我知道嗰個感官上係會好炸咯。仲要跳 popping 喎，即係 popping 本身已經夠炸，如果一齊嘅話就會再炸。係啊，佢明啊，佢我明佢明。雖然跳 popping 係好型，但係20強先嚟學新舞種，會唔會太冒險啊？係啊，你嗰兩下有少少唔夠分，嘣嘣嘣，係又真係嘣嘣嘣嘣先轉咯。佢幾易爆 RAM 咯，我覺得係可能練咗個零鐘啦，或者2個鐘，跟住有啲新 step 嘅時候咧，佢會好快就爆咗 RAM，跟住就會集中唔到啦，即係離開咗啦。今晚我可以單對單同佢練，即係同佢夾嘢，我覺得正喎，好好練喎，跟住佢又 get 到我諗嘅嘢喎，跟住我覺得我好中意，即係我中意啲好超嘅人。跳好佢，嚟3、2、1，跳好佢，唔得好夾啊！我哋唔要呢個動作算啦。第2回合組合對決，跟住出場嘅係 Marcus、Larry， 佢哋嘅表演項目係 The Dark Side。天使與魔鬼啊 ！Dark Side。OK。Tension。
我見到5個評判，佢喐動好少，連個頭都喐得好少，係吸住咗感覺嘅，係真係嘅。安仔我見到有一下吸住咗喺度。安仔，不如你俾下評語佢哋好唔好啊？我係即係冇空間去寫 comment 啊，因為好入咗嗰個成個表演 Larry 啊 ，Larry 呢個眼神同埋成個狀態咧，企喺度嗰下，我係偏向俾 Larry 嘅成個氣場吸引住嘅。係第4組 Larry 同埋 Marcus 表演咗一段影子舞。如果你哋更加喜歡佢哋嘅表演，請俾紅燈。如果我見到5位評判都將兩隻手擺晒喺燈上面，我就會數3、2、1。我好中意佢。2、1，四盞藍燈。跟住第3組，跟住第3組。點算啊 ？I love them all。Sometimes I struggle to believe。相信想繼續睇佢哋落去咧，係一定有機會。但係喺個節目裡面睇啊，定喺節目以外嘅地方睇咧，呢個時候我哋可能要做出一個決定啦。如果你哋希望 Larry 留低嘅，撳藍燈；如果你哋希望留低嘅係 Marcus 嘅，撳紅燈。我見到5位評判都已經做好決定，我就會數3、2、1。3、2、1。3盞藍燈，2盞紅燈。我多謝佢教我跳 popping， 我都好開心可以喺度表演。Marcus 你好叻啊 ！Thank you。嘅心情係覺得好可惜嘅，因為我同 Marcus 大家相處嘅時間係好少。今 round 呢一個比賽，我哋先至傾多咗好多偈。其實我好欣賞佢，我好中意佢呢個性格。係盡咗力。我覺得我哋做得好好，同埋我覺得我哋排練嗰個過程，我都係好開心。我覺得我好想一齊去咯，就係。所以完咗呢個比賽，你都繼續努力，繼續加油，唔好忘記呢一刻嘅感覺，呢一刻嘅成長嘅嘢，加油！我哋今次唔係過嚟陽光與海灘。睇完小雞之後咧，我就知道要唱歌啦，咁我就即刻揾一首唱得算多少少嘅歌去唱。如何承受這好奇？答案大概似剃刀鋒利，但你知一個人誰沒有隱秘。보컬은 열심히 춤처럼 해야 될 것 같습니다. 表演完之後咧，係都擔心嘅，唔開心咯又。我依家就係諗住本身自己唱歌要繼續進步嗰樣嘢，去盡力去練習。睇嚟韓國導師標準要求係跳唱皆精，所以對於只有單一強項嘅選手嚟講，真係大鑊啦。Larry。 네, 그동안 하셨던 팝핀이나 힙합에서는 큰 점수를 드릴 수 있지만 다양한 모습을 보여줘야 되는 K-팝에서는 좀 아쉬운 모습을 보여주셨어요. 即係我聽完俾13名嗰個 comment 咧，我係覺得佢都係講得啱嘅。我跳 K-pop 真係要比一般人再花多啲時間去苦練，先至可以做到嗰個水準。 韓國第一次嘅個人評級第4名至第14名已經揭曉。好啦，咁跟住咧，你做咗第一次 ranking 嘅比賽之後咧，將會有第2次嘅評級，就會喺雲大街頭就進行一次 busking 嘅比賽。14個參賽者咧，你哋可以自由組成3組，但係參賽者係唔可以重複嘅。 即場抽埋出場順序，就可以準備好第2次評級啦。 그냥 뭐 댄스면 댄스, 보컬이면 보컬, 랩이면 랩, 비트박스면 비트박스 그런 식으로 각자의 뭔가 역할을 맞췄기 때문에 좀 기대가 되는 팀이 1팀입니다. 어, 네, 큐, 네, 3, 2, 1. 안녕하세요.
有呢個組合係因為我哋之前有夾過啦，我哋3個就 start 咗呢件事啦。咁因為三金都有啲 hip hop 嘅 element 想玩下，咁我都有問下佢啊，你想唔想？咁佢都想嘗試，咁我哋就組成咗依家呢件事啦。哎呀，喂，你哋嚟到韓國係咪入住冇敲門啊？睇嚟不幸嘅事即將降臨喺呢組身上啊！我哋不如諗辦法10分鐘，用魷魚遊戲砌晒成個故仔佢。我已經好煩。即係魷魚遊戲有咩元素咧？有好多 game 嘅元素啦。都好想瞓啊！咩1、2、3、6單？係啊，打畫片啊，隊都有 MBC 嘅朋友啦，咁啊，所以每一隊嘅人面對嘅嘢其實都係差唔多，就係冇時間啦，跟住schedule 比較緊迫，咁就好少時間會去獨自練到呢啲嘢，所以對佢哋幾個嚟講係會辛苦啲嘅。不過都要頂硬上㗎啦，驗收時間話咁快又到，睇下你哋過唔過到關啦。여러분들 이거 연습 얼마나 했어요? Few day. 일단은 지금 이 팀은 사실상 피드백할 게 없어요. 보여주신 거는 무대가 아니에요. 이렇게 버스킹 하시면 보러 오는 사람들한테 너희들이 돈을 줘야 돼. 이거는 무대도 아니고 아티스트도 아니고 너희 진짜 실망스러운 거야. 시간 없는 거 알아. 여기 시간 많은 사람이 어딨어. 근데 이 시간들은 여러분들이 우리한테 보여주는 자리인 거잖아요. 근데 준비 너무 안 돼 있어요. 그리고 무대 위에서 애티튜드도. 既然而家時間冇多，不如快啲排好佢，到時俾佢有質素嘅表演大家睇啦。依家啱啱排咗成段魷魚遊戲嘅 busking 啦，我哋啲舞排好晒，成件事已經完整到㗎啦。但係要再長一啲咯，成件事要唔可以咁鬆懈，即係每一個時間都要珍惜咯，每一個排練嘅時間。Let's go. 안녕하세요. And we are on the street. Wow, Hongdae, make some noise. Now, do you know the show called Original Game? That is our first performance. Here we go.
思密達達達達 All do circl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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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ll do the circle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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ll do circle All do circle完成度好高啊，因為完成咗啊！成件事嚟講，我係做得好開心嘅，即係好 enjoy 成個宏大嘅氣氛。跳緊舞嗰陣時又叫啦，跟住 beatbox 又叫啦，跟住後 rap 嗰段又叫啦。And here we comes to our last performance. Do you like hip hop? You like hip hop? Yeah, we do it for hip hop. So our last song, J-Hope on the street. Yeah. Let's go. Yeah, yeah. Every time I walk, every time I run, every time I move, it's always for us. Every time I look, every time I love, every time I hold, it's always for us. Yeah, all hail the mighty survivor of hell. Plop down from heaven to sail. Holy water that is good from the well. Fought tooth and a nail just to prevail amongst the ruthless as they move through the shell. Ain't no worry, in a hurry like a 2-minute drill. They make a couple mil off a lucrative deal. Train of thought, name it artist who can derail. You never see it like a rider hula hooping in jail. I got his friends modest, but he's stupid as hell. He swear to God ain't real, since there ain't no way to proving itself. As if the universe ain't enough, as if the volcanoes ain't erupt, as if the birds don't chirp, as if the trillion nerves don't work in a human body. So what would I be without the creator of the radar beside me to gently guide me? Some days I wonder if I need to pick a different hobby. But every time I walk, every time I run, every time I move, yeah, it's always for us. Every time I look, every time I love, every time I hold, it's always for us. Yeah, yeah, yeah. Yeah, yeah, yeah. That was on the street. 你覺得你哋今次排名會唔會變咧？我覺得會變嘅，我都13咯，講真。我諗都冇理由變14啩，我想象唔到要我變14我會點？我應該會躺平咯，直接保守估計升1-2名。我唔敢諗咁多，我唔敢期待咁多啊！依一刻，我真係唔敢期待。Larry， 咁我對於你今次呢個 ranking， 我覺得我會升嘅。Larry， 始終咧對你嚟講都仲係安全牌，畢竟嚟到呢度，我哋係為咗希望令你進步，唔係令你攞犀利嘅再攞出嚟更加犀利嘅啫。依家最大嘅問題係佢哋始終都係要求我其實係需要喺 K-pop 同埋 vocal 方面再展示多啲。個導師評核之後，以下係今次評級嘅排名結果，而最新嘅總排名成績如下。要認識埋男團啦，今次帶大家認識男團 All Hours， 成員有Yumin、Kyunho、On、Min姐、Masami、Hyunbin 同埋 Jaden。要大家認識 All Hours， 除咗因為佢哋靚仔之外，仲因為佢哋係同你哋嘅評級有關嘅。嚟到第3次評級，呢個係以 K-pop 跳唱為標準嘅評級。14強會分成2組，互冚指定跳唱項目。為咗達成呢個目標，製作組安排咗人氣男團 All Hours 嘅2首歌作為賽事項目，分別係 Ready to Rumble。Get ready to rumble.
埋 Gimme Gimme。跳舞啦，即係 hip hop popping 啦，或者 dancer 啦，係同 idol 係有分別。收到晒，明白大家對 K-pop 標準好擔心，所以我哋都安排咗課堂俾大家。可能上完堂，你哋會對 K-pop 有新嘅睇法呢？因為 Ready to Rumble 呢隻歌比較強勁，所以院長特別擺咗跳舞叻嘅朋友喺呢組，成員分別有 Taylor、大媽、Larry、Ian Hans、Gordon、葉 Sir 同埋 Andy。Andy 佢呢一 round 有少少狀態麻麻地，佢因為好多跳舞嘢，所以佢依家應該都諗緊點樣去做。Rumble Hey, are you ready to rumble? 什麼你觀眾數嘅 keep it，係隻睇字幕你數嘅不要講一度 let me，但係一直拖住 rhythm 慢慢嘅 one two who，we bring it now is the best，投資的鐵，是咁咩頭髮未會兩步頭啦，我只 come back。Well，頭部可能我那卡，頭腦馬起頭腦撒佢那個脾氣呢。別求他給他們去比較，我們的夢都夢了幾每個太冷靜啦。你愛的節目 come on 嘛，讓曬了我們帶了中有了。Here we go, here we go now on the show。那節目最早在我來的前提是本，開燈我前我告訴你在呀。Here we go, here we go now。Sit down, let me go through, get ready to rumble。Are you ready to crumble？那我只恐幫你配個 PLK， 哦，我的 1K， 天空中了沒得那麼心就 so get ready to rumble， get ready to。 그리고 전체적으로도 그 조금 더 합이 많이 보였던 무대였던 것 같아서 에너지가 잘 느껴져서 기분이 좋았습니다. 감사합니다. 고생하셨습니다. 2위 발표할게요. 12위. 레리. 이번에 그래도 레리는 K-팝을 정말 소화하기 위해서 많은 노력을 해주셨어요. 이번 무대가 라이브 무대였던 만큼 저희가 라이브를 또 신경 써서 채점을 할 수밖에 없었어요. 네, 순위는 아쉽지만 레리는 잠재력이 있는 분이고 점점 성장하고 있기 때문에 저는 그 다음 무대도 더 많이 기대가 됩니다. 화이팅!冇，其實我本身已經有晒心理準備嘅，因為我覺得我表現個狀態又唔係真係話有個突破咯。因為今次佢嗰個準則係比較偏向即係男團方向，所以其實都冇得話啲乜嘢，我都只能夠即係喺 step 上面同埋要唱嘅乜嘢嘅歌詞上面，即刻去練。即係我嚟之前係。即係我好少涉獵呢一樣嘢，所以我都預咗，即係我有晒心理建設嘅本身都，同埋即係我都會即係嘗試喺即係呢段過程都盡量即係開心啲、開朗啲咁樣去面對大家咯。我本身係好擅長一樣嘢咁樣咯，但係突然之間好多人都話你呢樣嘢其實唔 work 嘅，即係。冇意思嘅，你咁樣做到，即係你繼續做落去都唔會有啲乜嘢俾人稱讚啊，即係會讚你或者覺得你好。咁所以呢一段時間其實我都打擊得好勁。明白，要參賽者突然面對另一套標準係相當唔容易。不過呢啲正正就係打破自己界限嘅時候，或者會因為咁而收穫得更多呢？起動可以係咁，但係我覺得可以收翻少少，唔一定係鹹濕攞嚟收。唔係我要講到咁，即係你哋唔係啱先分組啫咩？乜啲討論咁激烈嘅？我唔知係咪因為我哋
大家都一齊住咧，有好多時候傾好多嘢就係話啊，其實我都有呢個夢想，佢有呢個夢想，然後你就會好想見到佢哋都做到佢哋想做嗰啲嘢，之後你就開始唔係淨係諗話啊，我而家喺個比賽裏面，即係 Larry 同 Andy 算係我傾得比較多嘅兩個，咁我就會至少都想幫到佢哋先。但係最後入到決賽嘅只係得10個，佢哋要追上嚟，似乎有啲難度。12位 Andy，14位 Larry。即係我頭先聽 ranking 嘅時候，我嗰刻嘅心情其實係咁，當然都係失落啦。但係我都有啲心理建設咗，係預咗唔會點樣有咩突破咁樣去升上去。其實我啱啱同 Larry 先喺隔離房就係同佢傾話，其實我覺得你今次一定會升，因為我話佢同 Andy 都突破咗好多自己做得唔係擅長嘅嘢啊。冇打定輸數 ，never give up， 因為Ian 啊，佢哋都話呢一 round 想我出嚟啊。我有個特別策略嘅，就係直接將我嘅表演嘅 spotlight 主要嘅時間都俾 Andy 同 Larry 佢哋去發揮，諗住可以咁樣可以拉勻翻個排名，然後佢哋希望佢哋可以入到10名之內。即係佢哋想救我啦，俾個多啲嘅 show 到自己，同埋俾大家睇到一個另外一面嘅我。我會想同將會進入 final showcase 嘅自己講，頂埋佢，撐住，唔好諗咁多嘢。因為你開頭都唔係諗咁多嘢啦，你中意做啲乜嘢都好，你中意跳舞你都唔係諗住要哇好多人識啊，即係好多人睇，可能你會唔記得咗咯。你依家睇到咁多嘢咁多分數咁，但係其實嗰個時嘅你唔會 care 咁多人點睇你。我都好希望自己依家嘅自己係可以咁樣咯。第一回合自選項目，跟住出場嘅係3金 Andy、Ian Hans、Larry。佢哋嘅表演項目係 So Beautiful。My side for you, I don't mean to let it through. I thought it through. Now baby, why you just getting confused? Can get your funk a love story. I love it when the sky can't sleep. I leave a message encasing me. So bye bye, a flawless story. So beautiful. Baby girl trying to hold my pace， 心轉下力嘅 don't end the day， Too short straight down feeling dead when we touch I go。You keep acting innocent, but the way you move a bit too dangerous. And I want this to be a flawless love, so please don't fool me about enough. Got you finding love story. I love it when the skies can't sleep. I let you messing and kissing me. Bye bye. A flawless ending, so beautiful. I thought that my name to marry. Ah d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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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
레디는 파퍼네요. 네. 아니, 팝핑 이런 테크닉은 너무 멋있었는데 이런 다른 어떤 우리가 맞춰진 안무를 할 때는 어색한 부분이 굉장히 많고. 한 걸음 걸음 나 꿈에 Moving on, moving on 가까워지는 너의 맘이 To be strong, to be strong Got me flying in my dreams right now 모두 가불가능해 않는다고 하지 왜 Can't lose, can't lose, can't lose It's impossible Got me dying to realize it now 모두 너로 가능해 너는 완성하게 해 Without you, without you, without you It's impossible Just one more 열어줘 Let me know 난 그날 너의 맘을 touch 하나뿐인 나의 꿈이 좀 멀리 너에게 닿아 그게 번쩍하는 beating 멈추지 않아 이미 우리 Moving on, moving on 익숙해진 함께란 말이 To be strong, to be strong Got me flying in my dreams right now 모두 가불가능해 않는다고 하지 왜 Can't lose, can't lose, can't lose It's impossible Got me dying to realize it now 모두 너로 가능해 너는 완성하게 해 Without you, without you, without you It's impossible Give me that beat Realize with you, with you, with you Got me dying to realize it now 모두 너로 가능해 너는 완성하게 해 Without you, without you, without you It's impossible 我哋咧喺公佈名次嘅時候，師再重新緊張過。各位咁多位完成咗你哋喺呢個月咁辛苦鍛鍊所有嘅 training 完結同埋做完晒所有表演。各位咁多位，大半年啦，我諗你哋有好多感受都會想喺度分享嘅。不如我哋俾支咪佢哋幾位。其實我嚟到呢個15強咧，我已經覺得係好滿足啦，係有少少遺憾嘅，即係去唔到最後嗰個舞台。但係即係我喺呢個過程，我都認識到自己多啲咯。即係我知道自己有好多不足嘅，好多嘢可以再做好好多咁樣。咁所以我都覺得 overall 呢一個係一個對我嚟講係好重要嘅一個經歷同埋學習。過去呢幾個月喺我面前俾我見到嘅係有血有肉有溫度嘅表演者。全民造星係一個需要燃燒一班年青人嘅生命去製造嘅一個節目。當然除咗燃燒參賽者嘅生命，亦都燃燒我哋好多幕後嘅生命，所以你哋 keep 住會多謝佢哋。記住一樣嘢，可能喺過去你哋付出呢半年製作咗一個40零集出街嘅節目，唔知喺邊個 moment， 你哋每一位甚至99強，甚至只係嚟海選嘅人都好，佢都曾經俾過一分力量我哋嘅觀眾，所以你哋嘅付出係絕對有價值嘅。多謝晒你哋參與，我要講最後一
次呢一句説話。4位全民造星6嘅旅程，你哋到呢度為止。我哋希望喺將來更大嘅舞台再見，同埋會見到你哋發光發亮。多謝你哋。我覺得會係開心咯，我覺得之後睇翻都會係無憾咯。即係我覺得呢一個 moment 係一個最好嘅 moment 去令我經歷呢一件事。同一班工作人員、同一班參與者都係最好嘅安排。我係好開心，好開心可以經歷呢一件事。You